間唔係咩北京館咯係嘛？博物館啊，係故宮啊嘛。28蚊32。我而家太古城嗰度有個藍地停車場1300蚊。就係啊，不過要啲行車證有期咯，有一個話唔使，有一個話要，有期即點？即係唔好過期咯。佢話原來即係話，即係差佬問我哋幾時拍嚟啊？咁嗰啲問題咧，即係拍開就唔拍喎，拍開過期唔拍。嗱，跟住我俾你落呢個睇，你使唔使睇啊？好，停喺小巴或者停喺頭先個位。你落唔落去？可以嘅，可以。都係車問題咯，即係驚唔驚考牌啫落去，我梗係想落啦嚟到啲。你知呢樓邊間打邊間嘅嘛？咩擎天半島咩擎天半島啊？唔知啊，擎天半島就唔係依間就對安塔芬啊，唔係咩天下啊？唔記得咗啦。跟住後邊咧高啲嗰個咧就擎天半島高樓大廈嚟嘅，跟住咧一個凱旋門啦，紅色嗰個。我聽你跑步嘅生活調適人咁我都係睇翻我全球性當代視覺文化博物館點樣視覺啊？即係MoMA，紐約MoMA。我睇畫咯，睇現代藝術啊！有冇畫俾你睇先？即係睇現代藝術啊，唔知咧。你攞一攞啦，我跟住佢行過嚟揾你啦。公園文化館點？即係呢度可以入去嘅係嘛？即係嗰啲車。咦？定係可以落㗎？我覺得。我都唔得喎，即係俾你一個 lay off 㗎嘛，可以落。我知咗上，乜掂喎？停喺度吹你唔脹啊！朝前面而家停幾分鐘，你落先啊！我再試試俾我肚餓咁啊！擺度得。有冇電話要攞？水我要攞。有冇電話要攞？好。Okay, today we just arrived West Kowloon, just beside the Hong Kong Palace Museum, 香港故宮文化博物館，西九龍區，因為好少嚟，啱啱經過嚟望望啦。We are not often to come here, and now let you have a brief look of the Hong Kong Palace Museum. Thank you.
Okay, please like, share and subscribe.